今年呢，我哋呢一位嘉賓其實同香港迪士尼樂園嘅淵源都非常之深，亦都好有緣分嘅。因為喺20年之前，佢係第一位嘉賓去參與樂園嘅聖誕樹亮燈儀式嘅。大家估唔估到係邊位啊？各位 fans 係啊，各位傳媒朋友都應該估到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請大家以熱烈嘅掌聲歡迎Joey容祖兒。哇，好漂亮嘅 Joey 啊嚇！見到咧就亦都好有聖誕氣氛啊！咁所以我哋請 Joey 咧就係喺我哋嘅聖誕樹前面咧，就係俾我哋嘅傳媒朋友影多幾張靚相先。當然咧，我哋首先望一望大會攝影師先嚇。大會攝影師咧亦都可以揮一揮手嘅，冇錯啦。我見到有幾位大會攝影師喎嚇。冇錯啦，我哋隆重其事啊嘛，當然咧，我哋請幾位嘅大會攝影師喺唔同嘅角度捕捉呢一個漂亮嘅時刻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傳媒人數眾多啦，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左手邊嘅朋友，亦都好多 fans 嚟到支持我哋啊嚇！亦都你可以望一望右手邊啊，右手邊咧亦都係見到好多朋友咧一早嚟到噶啦，由天光等到天黑啊！多謝晒你哋先，哇！係啦，咁啊，仲有前方嘅我哋嘅傳媒朋友咧，亦都好早嚟到，把定個靚位啦，大家。冇錯啦，俾心心添，我見到我啲嘅傳媒朋友嘅指示啊，冇錯啦，我哋心心啦，同埋咧非常之 like 咧，我哋今日呢個聖誕亮燈儀式嘅。好啦，咁啊呢個亮燈儀式嘅，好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不如我哋趁住呢個機會同阿 Joey 咧傾下偈先。咁我哋同時咧就俾個咪俾阿 Joey 嘅。Hello，Joey 你好。Hello，Kina 你好。係啊，知道 Joey 好忙啊，尋日睇電視都見到你啊嚇。咁啊，今日好開心啦，喺海港城呢個現場咧就同你見面。我都好開心啊。係啊，不如同大家講下你最近忙啲咩好嘛？最近啊，其實就係一啲。特別琴日咁樣啦，就全運會嘅開幕啦，咁嚟緊都係一啲比較開心嘅工作嚟嘅。因為迎接住聖誕啊嘛，咁好多接咗好多工作咧，都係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一啲聖誕氣氛嘅工作，同埋一啲唱歌嘅活動啦，都係。好期待啊！大家嗱，但係硬忙都好啊 ，Joey 都要咧過聖誕嘅，因為呢一個咧係我哋堪稱係全年最開心嘅一個節日嚟㗎嘛。咁你咧就係啱啱嚟到我哋呢一個 Magical Christmas 啊，呢個現場嘅位置，哇！見到我哋9米高嘅奇妙聖誕樹，個感覺係點樣啊？好開心啊！因為其實聖誕節都係我最中意嘅節日啦。咁意味住好多好溫暖嘅感覺啦，同埋有好多嘅機會可以約埋一班朋友一齊歡聚啊！咁然之後周街都係一啲好有聖誕氣氛嘅佈置，咁可以影相打卡啦。咁我跟住身後嘅呢一棵9米啊，好高㗎係啊，係啦，咁嘅聖誕樹係啦，又係好靚啦。咁其實我媽咪前幾日就係嚟咗㗎啦，視察環境咁犀利，先睹為快喎，先睹為快。咁所以其實佢都影咗啲相俾我睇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厲害啊，容媽媽嚇，幫你咧就係睇定視察下環境先，亦都感受下呢個現場嘅氣氛啦。因為除咗呢一棵聖誕樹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好多。我知道你好中意 Duffy 與好友㗎嘛，咁啊仲有咧魔雪奇緣係全部都中意啊嚇。咁好啦，嗱我知道啊 Joey 咧，你係第一次去擔任海港城聖誕亮燈儀式嘅嘉賓喎，個心情係點樣咧？係一個身份嘅象徵啊！係啊，我哋俾啲掌聲俾阿 Joey 先。每一年咧，其實都好期待啊！今年會係邊一個嚟做亮燈咧？咁啊，因為係一定係一個好有認可嘅地位嘅人先可以站喺呢個台上面啦。咁所以我今年都好興奮啦，好多謝嘅邀請啦。咁亦都真係可以同一啲咁靚嘅聖誕裝飾一齊影相，仲有迪士尼嘅人物啦，米奇老鼠係啦，又有Elsa 啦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好開心係。每一年嘅年底就係可以再同大家一齊分享愛咯。冇錯，大家都好開心咧，就喺度見到你啊嚇。咁我講下咧，因為我哋嚟到海港城啦，又有聖誕氣氛嘅時候，不如講下以往咧，你聖誕節係點過？有冇啲難忘嘅趣事同大家分享下咧？熟悉我嘅記者朋友咧都知道啦，其實聖誕節對於我嚟講咧都係工作嘅。以前咁，但係近年嚟咧就好開心啦，可以
即係得到公司嘅憐憫啦，可以褪翻啲時間翻嚟俾自己，可以放下假同屋企人相處。咁今年我將會係同屋企人去旅行咯，就哇一個 family 好開心 trip 咯，啊係啊都係另類嘅體能嘅測試嚟嘅，因為而家屋企多咗好多小朋友，咁所以就其實都唔盡是一個好 relax 嘅一個假期，可能係即係同啲小朋友去玩啊，去睇下自己嘅體能到咗而家呢個年紀仲得唔得啦咁樣。係哦，所以你今年嘅聖誕係可以放假，同啲小朋友啊、親戚啊，佢哋一齊去玩歡聚噶咯喎。 Yeah 冇錯啊，聖誕節咧都係家人啦，或者我哋即係最親密嘅朋友啦，開心歡聚嘅日子嚟㗎嘛。其實今日都好想邀請佢哋嚟係喎去見證我呢一個嘅亮燈儀式嘅，因為即係我覺得係好開心啦，一個其中一個我覺得係會成為我哋第時大個嘅一個好 memory 啊，好有紀念價值嘅一個 moment 啊。咁但係